又到2個星期，一轉過嚟 Costco 幫 cafe 入貨啦。我入門口見到呢個好抵，啱啱我要買，呢個係 collagen 啊。咁我其實一向都係食緊呢個牌子，我喺 iHerb 買嘅。我買啱啱喺度睇緊 iHerb 買幾多錢呢？我係290粒，我係買緊15磅咯。咁呢個多100粒咯，所以超 OK 喎。我啱啱就食晒啦。咁咧每一日咧就食6粒嘅，跟住佢話 buy 咗，咁就呢個幾時到期咧？27年嘅都冇所謂呢樣。喂，抵啊呢個！佢隔離都仲有呢一個，我冇試過呢一個。呢個應該係黃薑粉嘅嘢嚟嘅。我嚟做咩 extra strength formula？有咩用咧？我要 Google 下先。有咩用？呢個咧就30磅。咦，有風扇賣喎，呢個幾靚仔喎，好涼嘅喎，唔嘈，唔嘈，幾涼啊呢個？呢個59磅900加埋 VAT， 跟住仲有呢一個30磅咯。咦，有冷氣機嘞喎，389。呢聽日開始熱啦，好興奮啊！去到30度，所以咧我屋企有一個啦，幾個時喺 Amazon 買，都係咁嘅價錢咯。係需要嘅，有時我覺得夜晚瞓覺會舒服好多咯。好，呢個389。好啦，咁今個 weekend 咧 long weekend 咧，我哋就會去 glamping。咁呢個咧就我哋經常會飲嘅 Prosecco。咁我就入啲先，7磅100連埋 VAT。我想講呢隻酒咧係嗰時朋友介紹嘅，好好飲嘅，好易入口嘅。咁所以咧係啦，要數，不如攞個箱成箱嚟。咦，有嘢減價 Pork Belly 呢個醃好咗嘅 barbecue 啱晒啊！15磅有2、4、5條到咯，呢個好似好正。仲有龍蝦都係減價6磅，有冇人試過 O 唔 OK 咧？呢個係28磅減6磅，真係啦，22磅兩大隻，好似好正。今日直接嚟睇減價貨，呢個係火雞髀減2磅，即係7磅幾有3大嚿，點煮呢啲？呢個真係完全唔食啊！呢個好抵食喎，不過咁多肉，終於都有貨啦！終於都見到佢，從來都冇見過佢呢個係叫咩？係德國豬手，好啦，真係有，真係有啊！有少少興奮添。呢個係6磅6啊，6磅6。我拎咗翻屋企凍冰冰嘅喎，好好食咩？好啦，睇下個大雪櫃有冇啲新嘢先。咁我哋因為會去玩咧，所以就應該唔會喺屋企煮飯，咁就唔使買嘢啦。喺買餸，我哋到時去 glamping 咧，隔離有間 Morrison 嘅，咁去 BBQ 咯。我哋荷蘭豆，好似好靚喎呢個，4磅49。跟住紅蘿蔔、鮮露筍，我想講呢啲好靚咯。你睇下5磅99，哇，好開心啊！見到買一盒好冇咧？減2磅啊！呢個好似好正，而家係咪當造咧？士多啤梨好正啊，係咪好正咧？不過小朋友又唔係好食生果，又好快壞啊！最慘係士多啤梨。跟住矮瓜，哇！佢隻呢個好 OK 嘅，我試咗呢個4磅49，好啦，都冇乜新嘢啦。真係好搞笑，有綠茶13磅49，有12支。我哋一間都唔飲綠茶嘅，不過好特別啊！越嚟越多咧，香港人啱口味嘅嘢真係好開心。多謝嗰個幫我哋爭取嘅人。我講到見到 Facebook 係有人寫 email 咧，叫佢哋入呢啲香港嘅產品 ，very good。好啦，而家幫 cafe 入緊貨飲品嘅嘢。我想講咧，呢一隻 Lucas 嘅 energy drink 咧好抵啊！16磅700，即係連埋 VAT 啦，咁樣有24支啦，咁基本上圍翻72p 一支，所以超抵。佢有個細少少嘅，但係貴少少，即係份量細少少嘅，但係夏天飲超抵。我想講呢一個飲品係最好買，而家係減價，全部減2磅。呢個係呢個 Zero 就12磅咯。跟住即係50p 一罐度咯，
但係呢個係好好賣嘅喺咖啡，唔知點解我自己都冇飲過。原味咧就係10磅42，即係貴。呢個平啲嘅原味，咁我買原味啦。有個紅色牌，今日淨係睇下減價嘢，又係呢隻腸啊！呢個之前都分享過，好假嘅一隻腸，但係好抵㗎啦，3磅79有40條，我就麻麻地，仲未食晒。哦，食晒啦！我哋上次係終於清咗，所以都唔會再買。咦？佢擺咗過嚟呢度嘅呢個日本嗰個腸13磅，呢個唔係雞，唔係真係雞嚟嘅，呢個仲未清晒，假雞嘅。串燒麻麻地，唔 OK。跟住睇下仲有啲 burger 24磅，炸雞扒10磅39，有冇啲特別嘢先？串燒 mini chicken 14磅。啊，呢個好食嘅喎，我覺得呢個好食。呢個人雞肉串9磅4嘅。好啦，冇乜啦。仲有呢個朱古力減磅半，好似好正咁。不過陣間要翻工，其實我而家翻緊工嘅，都係冇乜其他新嘢啦。呢個有冇人試過咧？唔知好唔好食呢個 Dubai Chocolate？呢個我好想試。佢減價8磅，9磅512條。但係唔得，拎唔到，會溶咯。激死！雞腳仲有貨喎，8磅。我今日嚟買牛肉片，因為我哋已經食晒啦。好，呢個非常之好。而家長期有貨實在太好啦。有好多紅色牌喎，蝦餃減價，我個女好中意食㗎，減2磅咁開心添啊！好，太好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呢個 chicken， 呢個係咪呢個 chicken？ 呢個都好食嘅。呢個爸爸都好中意食，好方便整熱佢就。跟住呢個餃子4磅49，都減價，太好啦！我想買呢個俾爸爸。呢個上次食完好正，同埋有時咧佢放工叮熱咧好方便咯。攞唔到添單手，等等。好啦，繼續呢個紅色牌7磅99，呢個係又係餃子，呢個未試過，仲有好多屋企餃子。跟住呢一個咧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魚12磅99減3磅半，有冇人試過呢個？好似好大嚿fish finger 嚟嘅，sorry，太人造啦。好，係咁多啦。而家到 snack 類啦，呢個 Fox 嗰個 cookies 減價抵喎，其實8磅有4包，大牌嗰啲嚟嘅咯，肥死啊！跟住咧就我要揾啲新嘅 snack，而家諗緊用啲咩食。我想講 KitKat 係好好賣，超級好賣，好快脆就買晒啦，所以又要入貨。我要揾啲新嘅，因為我哋有好多個貨架，咁我有3格嘅，咁我要填滿晒佢。Oreo 都係好賣嘅。咦？呢個減價喎，減2磅半喎，呢個印尼撈麵屋企仲有9磅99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就可以睇下。啱啱先搬完一堆貨，擺低咗個車，一推唔到，太重啦。睇下仲有冇嘢，啲醬啲。咦？鹹蛋都翻咗貨喎，睇下仲有好多添啊！3磅99啊！有興趣嘅可以睇下佢哋啲附近間超市睇下，Costco 睇下有冇。咦？冬菇翻咗嚟喎，我個包仲未試啊！6磅89翻咗貨喎，冬菇好多添啊，仲有睇下仲有冇。芝麻醬，呢個都係未，呢個 teriyaki 啱啱就嚟完。哎呀，呢個我要去買，喺邊度㗎？就攞呢支啦，我就太好啦，唔記得咗添，差啲唔記得咗買。阿女吩咐叫我去買，飲晒啦，我哋屋企都冇芝麻醬，好想快啲有芝麻醬同埋嗰個韓燒醬，沒有。好啦，揾翻呢個啦，因為我要買2支，所以都要個人揾。6磅89，好好飲，加遊戲嘅水咧，正到爆。順便買埋朱古力，6磅1 kg， 差唔多啦。我費事再去超市買。啱啱最近搞緊飲緊嗰個朱古力奶凍飲咧，小朋友勁中意，日日要我沖，所以冇晒咯。好啦，執好晒啦，我每次咧都會執好晒，俾佢哋可以好容易咁樣巴曲到。因為咧啲人咧唔係咁聰明咧，成日都搞一輪咁樣啦。今次應該會好快手，希望今次個 cashier 醒目啦。